車啦，2230咁就開啦。哦，提早可能半分鐘左右吧，唔知先。嗱，提早大概30秒到啦，我話都係當翻個30，係啦。Next stop, Point Court, Patching Street West, West Town, Norfolk Spoken. 下一站海德苑，花祥街西，西九龙法院大楼。旺角循環線，備註：本人在旺角循環點唔會落車，會拍返去總站，拍片返去海麗總站。84路徑，城巴車行前新巴路線。城巴舊頭，應該就講得切嘅，我估就咁咯。
一站佛街， Next stop, Picnic Street. 下一站地街。應該夠。南昌去宋皇台幾多分鐘？宋皇台。哇！20個仲打到，咩嚟㗎？20個加轉頭。我呢一程車應該15至30到達海麗村，到達海麗村。Road safety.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a bus compartment. 所以我估應該講得切。確保安全。趕得切去啟德20號嗰部乘記轉頭啊！座位上若已安裝安全帶，請的扣好，以保安全。 Road safety. Please buckle up. The seatbelt is provided. 咩啊？有部喎，2104啊，咁正。Program App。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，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 Please consider bus captain in the passenger. Please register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. 使用手机电话或流动装置时，请调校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谢谢合作。有冇特別？預咗，我真係預咗今日會找數。城巴舊頭，算唔算係荷蘭豆我上緊？真係，我估係，我估似。我離譜，你真係有問題嘅都有啊，佢行118嘅，佢成日行118嗰啲路線，118、102啊，夜生活。咁啊，我同港島嗰邊嘅朋友去傾下少少關於打交情況。我先揾阿麥通我先生傾下嘅。喂，你今晚入唔入啟德啦？今晚入緊啦！我而家影埋架701就上嚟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呢個咧好快同我收線，我再揾個第2個人，應該就唔會咁快收線。我可以同我傾好耐。我覺得係因為5月6咧，我係唔會揾佢住嘅。
喂，追緊料，喂，追緊料，喂，追緊料，你點啊你？追緊點啊？追緊點啊？哦，我知道，因為上次係咪亞博嘅時候俾你阿媽鬧到七彩啊？我明啊，今個月尾都有啊，但係都係散10點啊。月尾啊，月10點啊，10點散場。今晚最夜啊，今晚11點3啊。你唔使嚟㗎啦，你預11點3你唔使嚟㗎啦。但係咧最新消息幸好嘅就係散10點。24號、25同埋26都係散10點，有機會嚟嘅，係啦。我影緊701啦，而家我影701。呢個係8461行，呢個701有冇咩特別咧？成巴舊頭嚟嘅，呢已經係。應該冇啦，應該有啦。我估有特別嘅，因為佢都係派蛋啊，派11.3米蛋啊。主用車我都知嘅，因為我成日搭㗎嘛701，派11.3米蛋嘅多數，跟住12米蛋就係得嘅，跟住咧11.3米飛碟就唔得，因為佢都係成日行，12米都係成日行嘅，所以得呢啲城巴係特啫喎。因為佢971跳過嚟㗎嘛，佢今日行971啊嘛，跟住跳過嚟701啊嘛。我今晚係我雙屬開咯，幸好嘅就係雙屬開，但係咩喎？但係有冇諗過51614咧撕走咗喎，海麗之後撕走咗喎。其實你想唔想咧？哦。幾點去啊？幾點去啊？我11點到調景嶺喎。11點應該唔會塞車啊！你去嗰個興林未啊？但聽日都有喎，你會唔會去啊？喺九龍城咯。九龍城嗰個叫咩啊？唔記得咗，嗰叫咩地方？哎呀，睇先。我今晚問下人，我聽日覆你啊。呢樣嘢，好，拜拜。轉方向。轉呢一個嘅我唔落返海麗㗎啦，已到達循環點，而家轉方向，往海麗村。下一站三彩街先达广场 Sky Park 梦想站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唔嚟海麗影呢個8461嘅？話你知唔知而家8461行咩路線啊？俾我雙屬爭咧15分鐘就落到嚟㗎啦，而家又要劈翻上去啦而家。咁唔出，聽日去唔去啊？聽日你唔嚟啊？聽日你有咩 ？Oh my god！ 要豬你真係慘啊！要豬你真係好慘啊！係咪好慘啊？
咩？聽日拜山啊？你認真嘅？你認真啊？咁幾時咩啊？幾時可以影啊？去邊啊？去唔去潑水節啊？咪去嗰個咩興巴咯，揼喺咩嗰個叫咩宋皇台嗰個叫咩公園啊？我影 M 咯，OM 啊，有 M 啊，因為你錯過咗啦，今日錯過咗呢個機會。應間遊下港鐵車河就去，應間唔遊啦，即去啟德體育園，或者唔去。11:3。我去影幾張相就走㗎啦。其實你唔使去啦，係啊，遲啲去好唔好啊？遲啲散10點，遲啲係10點，10點我點解？做咩？點解俾阿媽鬧啊？喂，搞邊科啊？做咩又俾阿媽鬧啊？哇！我而家去翻通菜街，一個循環。頭先個係循環點，係花園街街市。已到達循環點，而家轉方向，寫埋。而家已經到咗循環點嘅第2個站。其實你想唔想我繼續影701咯？我未影過701，今日有機會影啊！而家嚟我仲爭914。701影完啦，701、702、971我都影完，12我都影完。12你答唔過未㗎？我聽日會開始海達路線，今晚翻去擺701片，聽日就開始海達路線。海達路線喎，701A 我都未影，我遲啲影啊，遲啲影。我見到唔影，點解我要影啊？除非有51436。5115，我其他即係我可能會影20咯，可能20咯，聽日就20咯，可能即係開始海達嗰啲啊。海達咧，我只會影2條路線，20同埋12A 半轉。20你答過未㗎？你咁㗎？喂，你有派監咩？吓？你話你派嘅？你講你要自己講，你講你頭先你講你派㗎，我以為咩事啊？Nothing special， 係喎 ，Nothing special 啊！前邊有見到嗰架波浪紋轉頭79時，有冇特別？係啊，波浪紋轉頭有冇特別？完。點解冇特別嘅？係咪屬於掛牌路線啊？但係佢好少行78C 嘅喎。
987咧，啊！如果佢行701有冇特別？點解？有你都佢行702就唔特別，佢2個月即係佢下個月就會去翻做701㗎啦，3個月做一次啊！成班講過啦，3個月做一次701，下個月會去做701嘅時候，我考慮去影702，我影過唔影。用車都係52100，我而家701影過，我唔影㗎啦，我唔理㗎啦，唔想理。其實而家我個相熟咧係咁劈㗎啦，劈。喂，要豬啊！要豬，你今日去咗邊啊？你今日去咗教大做咩啊？咩義工嚟㗎？咩比賽？因為佢俾你嘅。因為聽日你唔好去拜山。你咪一定要去啊！唔追得車啊！去邊度啊？坐咩車去啊？用車係咩啊？我寧願你971啊，大佬，有12米坐啊，971。30個喎，我真係寧願你971停直達。哦，其實你而家喺邊啊？喺屋企做咩啊？悶唔悶啊？喺屋企？誒，新式舊頭喎，新式舊頭行971，特見啦係咪啊？整咩嗰時候12米嚟嘅喎，係不正常用車多謝咗，係啊，新式舊頭12米突喎，呢個突喎，真嘅喎，你新圖嗰啲都唔突啦，我今日坐嗰架突唔突啦？103。我唔知喎，你睇翻阿 Cos 啦，971。去邊個方向啦？而家？佢而家成排玩放。今日我第一程係坐咩？你記唔記得啊？考翻你嘅記憶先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咩啊？No， 係914幾嘅，914幾嘅，914幾，行103啦今日，係啊，有冇特別啊？有啊，有喎，914好少行103，你估下邊度整乜嗰時？喺邊度？
搶㗎大佬，行長車啊！派12米啊應該，多數係啊咪點啊？要豬，聽日幾點得閒啊？冇啦，唉，得我有啲嘢要處理。睇緊啦。哦，拜拜。真係使唔使我叫 TVB 去睇得睇唔揾到班家長你啊？你唔見小朋友，李文軒冇專業，即係呢個衰仔。This is not any special class。要聽你玩嘢啦，要佢入翻嚟啊！有人唔到入嚟，有冇人幫我加入去？但係點解入嚟啊？我入唔到啊，加唔到嚟嘅。有冇人幫我加大家入嚟啊？麻煩叫嗰啲人咧唔好再食我名，我就加翻入嚟 ，OK？喂，你問正常派車。喂，對唔住啊！喂，你真係坐的士啊？喂，我哋咪玩啊！喂喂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唔知啊，仲影緊701啊，大佬！我影緊701啊，我翻我嚟啊！我翻我嚟再出翻嚟。我明啊，你可唔可以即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樣？即係而家啊 WhatsApp 嗰度鬧緊你，你可唔可以加入翻個 group 先啊？
你走咗啊！我叫佢哋唔好鬧啦，好冇？唔好鬧啦，佢哋唔鬧啦，你入翻嚟啊下一站海達村。 ！OK，拜拜。西九龍花園大樓。下一站海达村东京西九龙法院大樓。咁啊，而家咧去到10點鐘係都未有嘅，遲9點3去睇。正常係正常開車。20達一個單程係要幾耐先？坐20就要需要49咁樣，即係當係50分鐘。好啦，拍一個床3蚊嗰陣。咁而家咧時間咧就係9點03分，搭咗大概3到3分鐘，中到海麗村執嘢，之後即刻衝過去啟德體育館。由即日起，城巴市區路線免費轉乘 A3X 計劃將於第2程免費上深圳。喺九龍市區乘搭50號線或港島市區乘搭962X 號線，可以係屯門免費轉乘 A3X 號線前往深圳灣口岸。詳情請參閱城巴 App 或網頁，優惠受條款及細則約束。今日拍咗1條啫嘛，喂，夜晚7個字都拍到翻去海麗嚇，我估36喎，我頭先都估係36啦。84度一行本命，我本命幾好 ，good very good， 好收工，雙屬收工，落車。時間大概36分鐘啦，當佢。